佢先開始裝神弄鬼啊！我大人，好犀利喎！我同你講啊，你唔好唔信啊，我老實講啊。去咗邊啊？幾乎呢度真係有鬼㗎。逐間房問你見過呢隻鬼啊？我見過，有時揾下喺邊啊？去到3個生日佢都唔出現，但係唔喺呢度㗎我一返房瞓覺，佢就會出現㗎啦。簡直係怪事！你去揾下先啦。呢隻鬼都怪。佢如果係女鬼，應該喺地廟喺邊啊？揾啦，攞啦去，你自己去攞啦，攞翻嚟啊！揾到但係執唔到。嚟啊嚟啊！入去攞啦，攞啦，去攞嚟啦！攞俾爸爸。攞嚟，去攞。攞俾爸爸。哇！食驚死精神啊！反正我哋冇做虧心事，心事又得。哇，好叻嘅 call 或 he！者呢隻喜歡睇書嘅鬼呢？哇，好犀利啊 call he，加油啊！加油！哇，好嘢！佢真係好鬼死咧保重㗎，係咯，驚死啊！好啦。好啦，真係要整睇，唉，係佢見到嗰時咗先，揾到啦，真係佢唔夠膽啊！即係好危險喎嗰度。係啊，未發掘過嗰度。係咯，嗰度喂大佬有冇地雷啊？會唔會跌落海㗎？所以真係好真係好醒㗎呢啲嘢。所以我都話唔使擔心會跌落海其實會好小心。喺邊啊？公仔喺邊啊？公仔咧？我話你知啊，你越怕個女。